124000，我哋就可以攞到一套核心海角1號東南方向嘅一套單位嚇。呢一套單位嘅話咧，業主係一日都冇住過嘅。佢雖然係比較靠前排嚇東南方位，但係嘅話咧，佢嘅缺點就係非常之近我哋嘅呢個海灣大橋嘅延長線路嚇。咁嗱，呢邊嘅話咧，佢都可以望到西南方向嘅呢個海景，仲有呢個園區嘅景觀。咁除咗呢個缺點之外嘅話咧，其實呢一套單位佢嘅性價比非常之高嚇。裏邊嘅話咧，佢係41平方咁樣嘅一套單間單位啦。裏邊正常我哋擺梳化嘅位置，擺床頭嘅位置，瞓住喺床上，坐住喺梳化上邊都係可以直接望到我哋嘅海景。咁呢邊嘅話咧，後期我哋自己可以做翻個一門到訂嘅呢個大衣櫃，係完全冇問題嘅。呢種單位嘅話咧，佢就非常之適合買翻過嚟自己去度假住，間唔中過嚟呢邊去玩，都算係即係佢平過買車嘅一套單位啦嚇。嗱，裏邊嘅話咧都係配咗開放式嘅廚房，油煙機呢啲全部都係全新嘅，完全都冇用過嘅。預留咗呢個淺有式電磁爐嘅位置，下邊嘅話咧係可以俾我哋擺洗衣機嘅，星盤啊呢啲全部都係已經做好㗎啦。嗱，門嘅話咧都係非常之新淨嘅，電位喺呢個位置。洗手間嘅話咧唔係特別大嚇，因為畢竟佢嘅面積先係得41個平方。嗱，沖涼嘅位置嘅話咧就啱啱好一腳喺呢邊，佢轉身係冇問題嘅。我哋嘅花灑、熱水爐、星盤、洗手盤啦，跟住仲有座廁，呢啲全部都係預留咗俾我哋㗎啦。咁座廁上邊嘅話咧有一個通風嘅窗俾到我哋，所以嘅話咧佢就唔係一個黑廁嚟嘅。咁呢邊嘅話咧都係仲有一個趟門預留咗嘅，即係叫做係麻雀雖細，但係五臟俱全咁樣嗰套單位啦嚇。咁佢嘅話咧就只需要124000，我哋自己買啲家私嘅話咧就可以直接做到入住冇問題嘅一套單位啦嚇。咁我哋全屋嘅家私買落嚟加埋電器嘅話咧，其實都係萬幾蚊就可以搞掂㗎啦。所以你計埋嘅話咧，即係叫做係我哋只需要使13萬幾，我哋就可以直接做到擁有一套自己喺海邊嘅呢種度假屋嚇。咁成個單位嘅話咧，我哋就已經睇晒啦。景觀嘅話咧，都算係 OK 嘅。呢個樓層會更加高啦，就好似黃小姐都有一個業主係住喺樓下，同樣咁樣嘅戶型嚟嘅。咁如果你唔介意佢嘅呢個缺點嘅話咧，其實呢套單位優點都係比較多嘅。落到樓下就係我哋嘅廣東省2號綠道，所以搭車啊或者散步啊、跑步啊，佢其實都非常之適合嘅。如果你想遠離城市呢種密密雜雜嘅人群同呢個高樓大廈嘅話咧，又想要有山有水有藍天白雲嘅呢種地方，空氣好、環境好、旺中帶靜嘅咁樣嘅一個地方嘅話咧，咁呢個單位就非常之唔錯嘅，全新冇住過嘅。如果大家想要了解更加多佢嘅詳細信息嘅話咧，可以掃視頻上方二維碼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係可以直接聯繫到黃小姐過嚟呢邊實地睇樓嘅。咁成個單位嘅話咧，我哋就已經全部同大家介紹完啦。咁我哋就下一期再見啦喎，拜拜。这个